我見到你坐翻度啦。坐低喺度啊！道具嚟㗎，淨係。食死人㗎！咁你走晒啲觀眾已經，醉咗啲人走晒。你請我？可以。道具嚟㗎嘛，唔係咩？道具嚟㗎。道具啊！應該話學生啊，咁啊，靜啲先，唔好放棄手住。哇！好回音啊！你咁多人哋係啦。Hello，有人仲唔記得我哋啊？咁咧呢幅畫咧都係我哋頭先畫㗎，記唔記得啊？我哋自己畫嘅。咁咧佢係我哋嘅同一個朋友嚟，我哋 common friend 啦。咁咧我哋今日想介紹佢俾你識啊，佢叫阿豆啊。佢其實叫阿狗啊，乜唔係叫小丑咩？阿豆啊！貓。小丑。話啦。佢叫頭臭。嚇！真係唔好理人，可以有好多花名，你都有好多花名啦。我又叫阿秋，好多個啦咁。但我樣嘢 firm 過9歲今年。佢今年升中3。9歲點升中3啊？咁所以佢咪13歲咯？點解佢13歲？你點睇佢係13歲啊？你話？因為佢有3條。 3條毛點係13啊？佢個樣18，跟住加3條毛。跟住咪啦，3條毛1條1歲，咁咪9歲咯。你計錯數啦！一條3歲，呢度有3條，3係9啊！係啦，對唔住，3條，每條3歲，3乘3，3歸9係。你哋錯晒啊！佢根本係17歲。 17歲。你17為歲那日不要臉。嚇？唔唱啊？唔唱啦，好悶啊呢首歌，一陣試唱好冇？算。好啦。17歲嗰個點啊？跟住點啊？嗰個點啊？想點啊？但係你知唔知佢去邊啦？你唔知啊？唔知，我話俾你知，唔好嘈，唔好嘈。我知。收聲，收聲，你講啦。佢要去外國讀書。冇錯，佢要去外國。嗰個地方又係好熱嘅。冇錯，佢要6個月之後去外國讀書。唔係，佢係3個月後去外國讀書。你話啦。佢係6個月係去外國，但係佢係去德國咯。德國唔熱㗎。我冇話佢熱喎。等下先，你話啦。我 combine 你同你嘅答案，所以佢係3個月之後佢係去英國。我 combine 你同埋你個答案，但我唔贊成你同你，佢唔熱嘅，因為佢係英國，佢6個月之後去英國，buy 你呢個唔係，佢係去3個我月。buy 你嗰個。啊，我唔理咁多啦。總之佢就係去外國嗰度讀書啦。咁佢係要留學學一個絕技嘅。咁咧，據我所知咧，佢同我講咧，佢就係揾阿尊尼特普學啊。佢個招攞你命3000。尊尼特普係唔識攞你命3000，周星馳就揾阿周星馳啦。攞你命3000係羅家英㗎。你都知話羅家英啦，咁你又話尊尼特普？我哋總之咧，嗱佢而家9歲嘛，而家就喺中6，唔係小6，對唔住我講錯，小6。咁佢而家要升中學，你知邊間？小佬。你知邊間？佢去霍格華茲。係咯，我 buy 你呢個。係佢去霍格華茲升中1，有冇人去過霍格華茲讀書㗎？我去過。嗱，幾多 fans 啊？霍格華茲個樣都似一身霍格。好啦，其實佢去霍格華茲係做啲咩咧？佢係向 X-Men 度學嗰一招嘅。邊招？係邊招啊？嗰招。我知啦，嗰招飆馬尿啊嘛。唔係啊，X-Men 有一個人好勁，咁樣嗰招啊。跟住會點㗎？所以佢咪去學嗰招咯。咁佢點啊？咁咧？唔知佢就係嗰個。我 buy 你學招。佢去係我都 buy 你去霍格華茲學招。佢跟學招。你嘈咩？你講啦，你識唔識啊？你識唔識啊？你唔識啊嘛？你知唔知佢學咩？係啊，跟住我哋溝係啊！學實招啊！跟蝙蝠俠學 Spiderman 嗰招。你贊唔贊同？錯，兩個都錯。佢係去霍格華茲，亦都唔係學嗰啲，亦都唔係學嗰招，而係學伏地魔隔離嗰隻貓學整隨意門。係咪隨意門？係。即係隨意門，即使將我打開，你等我唱埋先好唔好啊？隨意門，即使就佢都阿豆唔中意陳奕迅㗎，唔會學隨意門。咁又唱咩阿狗啊？我唔理你。總之咧，佢而家去跟你話學咩啦？佢其實咧係去德國揾聖誕老人學降龍十八掌。等陣先，聖誕老人唔係住喺德國，你知唔知啊？有冇人知聖誕老人住喺邊㗎？香港啊！其實每個地方都有聖誕老人。聖誕老人係住喺聖誕老人村嘅。但係你有冇聽過聖誕老人係用降龍十八掌拍嚟嘛？即係蝦龍有悔，所以佢學咯。降龍十八掌都學金融啦，去揾金融啦，使乜揾佢啫？佢係咁學咗㗎。哦，好啦，但係我嗰個佢同我講係話，佢要去英國6個月之後去英國霍格華茲學 Batman 唔係揾蝙蝠俠
Spiderman 嗰招噴唔係飛，唔係等等先，你記唔記得佢喺 Facebook po 嗰首歌先咁？你記唔記得先？你記唔記得先？啊你記唔記得先？你記唔記得先？我哋一齊唱先。好，嗱，你1、2、3，等等。1、1、2、3，一你空白你唱緊咩啊？我唱。我是個臭烏肥有藝啊！又話佢17歲，點會唱咁幼稚嘅歌啊佢想揾翻童真。 ？17歲又話應該唱咩歌啦？17歲那日不參加聽，咁你話你唱咩歌啦？一理通百理，明白了計數。你話咩升中3嘅咩？佢中意計數嘛？佢中意 SD 啊！唔好理，你唱咧？麥兜手校歌，你唱得好難聽，中層聲哇！我首歌好難聽，你教我唱。眼睛啲啦，你好唔好啊？好認真我哋。唱邊首啊？你教我唱12隻恐龍去演唱會。咁你咪仲低啲過佢？我高啲過你就得啦，你咁低啲，唔好理。太滑㗎，等陣先，你哋講緊嗰個係咪同一個嚟㗎？點解佢中意唔同歌嘅？冇理由㗎。係啊，人唔會中意咁多歌㗎嘛，係咪先？我都中意好多個。除非佢係側田，知唔知點解？唔知。佢啲情歌咪 buy 咗好多歌嘅。哦。識唔識唱啊？唔識，唔記得咗。係啦，咁你講緊嗰個係咪？你講緊嗰個係咪我識嗰個人頭啊？咁你講緊嗰個係咪我識同埋佢識，同埋佢兩個都識嘅嗰個佢啊？咁你係咪識我同佢識嗰個阿豆啊？咁你係咪識我同佢識同埋佢識嗰個阿豆啊？咁你係咪識佢識佢識佢識同我識個阿豆啊？咁你係咪識嗰個阿豆啊？唔知啦，咁即係唔係啦，係嘛？你講佢 ID 出嚟。Y3。喂，等陣先，Y 身份證啊？咁身份證冇 ID 㗎嘛 ？Facebook ID 啊，年青人潮下啦，好唔好啊？潮啊！我盡量。ID 唔記得啊嘛，得雪，你講。3690638嚟。你講。902嚟。你咧？幫你發出嚟。哎，我記得30624。咁即係唔同啦，咁即係唔係佢啦，我哋唔係講緊佢啦，係咪？我哋講緊 ID 係佢啊。邊個啊2517嗰個咯。哦，咁然之後個 friend。係啊，個 friend 咯，你知唔知叫咩名啊？佢叫布魯托。阿飛啊！阿飛啊，冇錯，阿飛。哦，咖啡嘛。唔係㗎，佢姓高㗎。好高㗎喎。哦。成個狗樣嗰個啊。係啊，叫阿狗。唔係佢扮嘅，所以唔叫阿狗嘅。哦，佢扮㗎。係咯，佢扮隻腳行。係啊，講嘢好搞笑，你識唔識？同埋我真係未聽過佢吠嘅。你聽過講嘢先。等陣先，你問下佢咯。啊，過嚟啊！上之後，今晚食乜餸啊？榮華臘腸。我冇炸水。咪就係咁咯。佢仲有個 friend 嘅添。叫老鴨。哦，姓唐嘅。哦。哦。鬼聲嗰個啊，你着褲㗎嘛。你識咩鬼啊？唔識啊嘛，你問佢啦，問佢啦。攞真相㗎啦，問我問題啊！你阿媽鬼姓啊？小圖嗰張啦。冷靜啲，你知唔知佢學咩先？佢呢排學緊呢個北極嘅語言。北極嘅語言。係啊，佢講呢啊，唔明啦。我解釋俾你聽，佢頭先話你理我咁多做咩啫？我媽食咩關唔關你事先？我老豆都未問我今晚食咩啦，佢 ID 卡又冇寫，我點知啫？我點答你啊？你想我今晚點答你啊？咁樣咯。佢今次又講咩啊？佢話我啱晒咯。阿手。係啦，咁我哋都知係邊個啦，係嘛？咁我哋今次唱得出佢首歌啦啩？應該嘅，應該。好，我哋一齊唱喎，記唔記得個動作？嗰個 MV 嗰個咧。冇錯。係啦，好啦，我哋數1、2、3，幫你數1、2、3好嘛？1、2。係啊。係啊。數一次。1、2。你好煩啊！你唔使唱啦，嚟數一次，再一次。1、2、3。Oh MacDonald had a farm, E-I-E-I-O, and a. Oh MacDonald had a farm, E-I-E-I-O。你唱先，好啦，係咪好聽啊？我哋唱歌，仲想唔想聽啊？
我噏得好中意嘅歌俾你聽，好唔好啊？好。今次唔使問係邊首啦。啊唔使啦，我知啊。真係知。第一句係咩啊？第一個。我記得啦。好，數一二三。一、二、三。I can show you the world。我入邊。我哋特登搞笑俾大家㗎。大家有乜好笑咧？數多3秒啊！ 3、2、3。 I can show you the world, shining, shimmering, splendid. Tell me, princess, Now when did you last let your heart decide? I can open your eyes, take you wonder by wonder, over sideway and under, on a magic carpet ride, a whole new world, a new fantastic world. And where to go, stay me only dreaming. It's crystal clear. Now I'm in a whole new world with you. Feelings Slowing down painful through an endless diamond sky. A whole new world. Don't you dare close your eyes. 100,000 things to see. I can't go back to where I used to be. A whole new